我哋今日明道好榮幸邀請到兩位明道商科嘅招太過嚟啊，咁我哋分享下少少 BFS 嘅 tips 啦。咁有冇話而家可能係中六啦，咁啊白紙一張嚟啫，就想 aim 到個 level 4，咁喺 BFS 上面有啲咩 tips 有啲部署可能分享下。Level 4咧 BFS 需要大概55分嘅總分，所以我通常都提醒同學啊，一份卷入面咧10分嘅題目俾我5.5分就係 Level 4啦。所以幫書冊入面第一件事，基本嘅fundamentals同埋基本嘅讀識啦。咁有兩個課題咧都係比較容易攞分數嘅，有一個咧係讀熟 original entries with trouble，第二個咧會係 bank reconciliation 同埋圖表，呢兩個都出得相對重複性都簡單直接。咁 aim 高嘅同學咧可以喺呢度先做多啲嘅溫習部署嘅。咁除咗呢兩個課題之外，咁唔知 Andy 哥用啲咩特別嘅睇法咧？我覺得咧，其實咧 level 4咧，其實反而即係除咗文科要做熟，最重要就係 level 1。其實如果你有買開啲卷嘅 level 1咧，唔係真係就咁樣成績，即係 2A 亦都唔係咁成績。其實 level 1咧要可以，因為始終咧所有 BFS 或者考試咧都係 level 1再拉翻嚟嘅 level 2A，所以咧 marginal case 嘅話咧冇錯啦，係出到 case 嘅話咧，其實係要